咁多位創新達人，你哋好，歡迎嚟到香港首個 AWS AI Hackathon。你哋準備好用 AI 嘅力量為香港出一分力未啊？今日我哋聚集咗一班開發者、設計師、有軟件嘅朋友同埋商業用戶一齊去打造突破性嘅解決方案，改變香港嘅各行各業。咁究竟呢個活動係點樣玩嘅呢？今次呢個 Hackathon 咧，絕對係你哋大展身手嘅機會。我哋挑戰你用 Amazon Q Developer 或者 Kiro 去打造創新嘅 AI 方案，解決香港真實嘅問題。無論係革新零售業、提升智慧旅遊、優化餐飲運作、推動金融科技，定係任何你諗到嘅 idea， 只要符合香港呢個 topic， 你就可以去做啦。你哋最多咧可以同4個朋友組隊，或者你單打獨鬥。最緊要咧就係大膽諗，貼地做。咁想要參加呢個 Hackathon， 你要點做咧？其實好簡單嘅。你第一你要揾一個你覺得重要嘅商業問題或者應用場景，然之後你就要用 Amazon Q Developer 或者 Kiro 去開發你嘅解決方案。之後你就要提交以下嘅嘢：第一，一份文字嘅描述，講解你解決咗咩問題，同埋點樣用 Amazon Q Developer 同埋 Kiro， 越清楚越好。第二就係一段3分鐘嘅 demo 短片。第三就係一個公開嘅源代碼庫連結。第四咧係 optional 嘅。咁如果你哋已經係有啲 working 嘅 prototype 咧，你都可以分享俾我哋。嚟到最重要嗰 part， 獎品當然唔少得啦。大獎咧就係可以去拉斯維加斯參加我哋 AWS re:Invent， 包括咧香港經濟艙機票來回機票，11月30號到12月5號嘅5晚住宿，仲有價值2099美元嘅全場會議通行證。另外，頭500位合資格嘅參賽者咧，仲有參與獎添，俾你揀啊 AWS 嘅 T-shirt 啦，或者係高級 AWS Pickleball 紀念品，先到先得。今次咧絕對係你同你嘅團隊創新一齊合作同埋大展身手嘅好機會。我誠邀你哋參加呢個 AWS Hackathon， 一齊為香港出一分力。各位好，歡迎嚟到今日嘅 AI Hackathon Ideation Session。我係嚟自 AWS Digital Innovation Program 嘅 Jacqueline。咁今日咧，其實喺呢個環節啦，希望為大家介紹一個簡單嘅框架，去諗大家嚟緊要準備 AI Hackathon 嘅 idea 嘅。咁我哋成日都講啦，成功嘅產品咧，其實係能夠為顧客解決問題或者幫佢哋創造機會嘅。咁所以咧，我哋必須從解決問題或者機會入手啦，而唔係反過嚟嘅。咁我哋開始第一步啦，去定義問題啦。其實咧喺呢個構思嘅框架裏面咧，其實我就將佢由平時我哋睇慣嘅 product market fit， 就將佢轉咗為咧點樣去做一個適合市場契機嘅模型嘅。咁喺呢一度咧，其實大家會見到喺呢個模型裏面啦，有好多唔同嘅環節嘅。咁之後咧，我哋會逐個環節去一一咁樣去解釋啦。你會見到咧，其實喺呢個框架裏面咧，我哋有5個好關鍵嘅元素嘅。第一咧，就係我哋要有一個清晰嘅問題，一個明確可以指出其實我哋而家面向嘅客戶佢哋嘅痛點啦。第二咧，就係我哋嘅市場機會啦。我哋希望咧喺今次嘅 AI Hackathon 裏面咧，大家係能夠揾到一啲專注喺香港生態或者香港經濟或者製造更多好嘅 benefit 俾香港嘅一個需求啦。第三咧，就係一個領域嘅專業知識啦。有咁多問題啦，香港有咁多問題，我哋可以去解決。咁究竟邊一個係你哋自己能夠喺專業領域上面係最能夠了解嘅領域咧？咁呢個就會係去利用到大家嘅專業知識嘅。咁第四咧，就係一個市場驗證啦。需要咧我哋去諗呢個 MVP for AI Hackathon 嘅時候咧，其實係一個可以短時間裏面你哋做到出嚟嘅結果，然後去有效去驗證到其實呢個係一個適合嘅解決方案。咁第5啦，當然就係我哋叫嘅技術驗證啦。點樣可以確認到人工智能啦，甚至乎喺 GenAI 嘅領域裏面係能夠咧有效咁樣利用喺呢一個解決嘅問題上面。咁呢個亦都係希望我哋喺今次 AI Hackathon 裏面大家係可以表現到出嚟嘅。
好啦，咁而家我哋睇一睇咧，第一個啦，點樣去揾到嗰個目標市場啦？呢一個咧，其實都係最有挑戰性嘅。咁特別喺今次嘅 AI Hackathon 裏面咧，我哋會就住兩個角度啦，希望可以幫大家容易啲去揾到點樣啱嘅一個叫目標市場啦。第一咧，我哋可以用一個宏觀嘅角度去睇嘅。其實頭先都講到啦，香港如果宏觀去睇咧，真係會有好多層面上面嘅機會，我哋都係可以去拿捏嘅。咁有一啲主要嘅參考框架啦，大家都可以去參考下啦。一啲就係譬如話香港嘅政策重點啦，香港大圍嘅一個經濟目標啦，甚至乎係智慧城市嘅發展藍圖嘅。咁另外啦，就係要大家注意啦，就係好多時咧，因為會喺自己嘅利益出發咧，咁我哋就往往會忽略咗整個社會嘅生態利益嘅。咁所以今次其實希望大家去揾一啲咧係真係有 impactful 嘅問題啦。其次啦，其實就係一個宏觀啲嘅角度啦。咁呢個咧，希望大家亦都可以諗下，從你哋自己嘅專業人脈網絡裡面啦，一個專注喺你哋自己專業嘅經驗裡面去了解呢個市場。因為咧呢一樣嘢就係大家作為我哋叫 insider 啦，呢個係你哋嘅秘密武器嚟嘅。一個你哋自己專業經驗裡面比較熟悉嘅市場咧，你哋一定會揾到啲我哋叫做更加 impactful 嘅問題嘅。我哋舉個例子啊，譬如話好似大家喺一個保險業裡面嘅專業人士，咁其實你哋會去最明白，如果我喺保險業嘅專業人士角度，有啲乜嘢係會阻礙到香港成為我哋叫做數碼保險中心嘅一啲常見障礙咧？呢個會係一個非常之好嘅問題出發點啦。有一啲例子嘅，譬如會唔會係我哋索賠嘅時間好長啊？客戶期望可能30分鐘完成嘅嘢，你會見到香港有某一啲問題導致到可能需要3日先可以完成嘅。呢個就係會一個非常之好嘅。作為一個問題去出發點啦。又例如喺香港，我哋而家會常見咧一啲跨境嘅保單，其實咧好多時我哋需要有multiple language 嘅，可能我要用3種語言去用人工智能做一啲翻譯。咁但係往往咧就係人工智能其實解決唔到喺法律上面嘅細微嘅差別。呢啲咧其實都係一啲非常之好嘅市場或者我哋叫做問題啦，可以開始做一個 starting point 嘅。好啦，咁下一步咧，我哋亦都要講啦。頭先講咗揾咗市場之後啦，你點樣可以利用自己本身嘅專業優勢，去幫你去睇究竟決定乜嘢嘅問題去解決，同埋佢哋嘅優先次序咧？咁本身大家自己都有自己嘅專業知識嘅時候咧，其實咧就可以去好好咁樣加以去利用啦。其實我哋成日講嘅一個好嘅問題，佢一定會有好多係關於行業裡面細微嘅差異化嘅。咁我哋成日講 technical skills，你可能好容易就可以 pick up 到。咁但係自己喺個領域裡面嘅細嘅差異化咧，好多時我哋需要以年去計咁樣去攞到呢個經驗嘅。咁所以大家要好好咁樣利用呢一個自己嘅優勢啦。我哋成日都會講有一啲好簡單嘅測試，究竟我係咪真係好了解呢一個專業知識嘅領域咧？譬如好簡單，你會能唔能夠去講到我呢個問題涉及到嘅有啲乜嘢嘅相關利益者咧？邊一個會係呢一個問題裡面嘅用戶啦、客戶啦，甚至去決策者咧？咁下面咧，其實喺畫面上面啦，我哋都列舉咗咧 Amazon 我哋自己內部，當我哋去做新產品嘅時候啦，其實我哋都會問自己5個問題嘅，我哋會叫佢哋做5個嘅客戶問題啦。咁第一個問題咧就係你能唔能夠去清晰講到你嘅客戶係邊個？咁以下咧我可以用一個好簡單當我而家想做一個香港嘅數碼醫療保健服務作為例子，當我問自己其實我客戶係邊個嘅時候咧，好多時我哋就會講長者咁。但係其實長者我哋唔夠具體嘅，我哋可以嘗試去令到佢更加深化啦，更加具體化啦。譬如會唔會講佢哋係住喺公共屋邨，而且係行動不便嘅長者？咁其實好明顯我哋嘅
用戶就已經再細化咗佢啦。第二個問題就係其實佢哋嘅痛點係啲乜嘢咧？好似我哋頭先舉例嘅呢啲住喺公共屋邨然後行動不便嘅長者，好多時其實佢哋會面對嘅就係話，我可能要去揾專科醫生預約，輪候嘅時間好長，或者而家我哋成日推動一個我哋叫做 digital health 啦，但係喺應用程式裡面咧，其實有好多語言障礙係長者係唔能夠明白嘅，尤其是我哋好多呢啲長者，可能佢哋係仲係用緊地方嘅方言去講，有時甚至乎可能個應用程式都冇辦法去 support 嘅，咁呢個就會係佢哋一啲好具體嘅痛點啦。另外咧就係話，譬如佢哋嘅客戶利益啦，即係我哋最大嘅客戶利益俾到佢哋係乜嘢咧？咁可以就係佢哋會更快去獲得呢個醫療保健啦。咁另外就係下一步第四個問題啦，就係你點樣去想像到最理想嘅用戶體驗啦？會唔會係我哋有一啲語音嘅啟動預約啦？咁另外可能係一啲人工智能去幫佢哋做翻一啲簡單嘅健康篩檢啦。咁到第五個問題啦，就係成功對於我哋嘅用戶嚟講，究竟係咩嘅樣子咧？會唔會係佢哋可以減少到佢哋錯過預約嘅機會啦？咁同埋提供佢哋嘅滿意度嘅。咁下面咧，其實好多時我哋當有一個叫做能夠答到呢五個問題嘅時候啦，咁我哋成日都會話啦 ，OK， 有咗初步問題咧，咁其實就憑自己嘅直覺啦，我哋嘅 gut feel 咧就可以開始去寫我哋嘅 problem statement 啦。咁呢一度喺個畫面上面都 show 到嘅一個好嘅 problem statement咧，其實就會具備以下喺個sample 裡面我哋見到㗎啦。譬如話佢會明確指出佢哋係邊個啦，喺呢一度咁我哋都指出佢哋係居住喺屋邨嘅長者，行動不便嘅，然後佢嘅歲數可能係要65歲以上嘅。咁另外就係佢哋有一個好難嘅痛點，就係獲得好難獲得一個及時嘅醫療保健，咁一個好清晰嘅明確嘅痛點嚟嘅。咁另外就係話佢哋而家因為有好多一個我哋叫做數碼系統啦 ，digital health 啦，其實都令到佢哋嘅即係去獲得適時嘅保健咧，亦都加上咗困難啦。跟住我哋亦都要講到啦，其實我哋而家想 solve 嘅問題咧，究竟影響有幾大？即係如果得幾個人嘅話，就算係一個好明確嘅問題，其實我哋亦都唔係好 worth 去做好多系統去解決佢嘅。咁但係可能喺呢一個今次呢個 example 裏面，其實我哋好清晰可以講到，我哋已經超過咗有30萬嘅用戶，其實令到佢哋都造成咗成個醫療保健損失咗20億嘅港紙啦。咁呢一個其實都好清晰俾大家睇到呢一個好嘅 problem statement 咧，應該係要點樣去發生嘅。好啦，咁我哋咧下一步啦，就會想去講一講個點樣去構思一個好嘅 idea。咁其實咧頭先有講到啦，我哋好多時咧，其實我哋去有一個問題啦，咁都會有一啲我哋叫做好 obvious 嘅 solution 嘅，即係諗咗個問題之後咧，其實大家都會兩三點好快，我哋已經咁我哋就做一個 app 啦，裏邊有啲咩功能啦，咁其實好快就可以講到出嚟㗎啦。咁但係咧喺縮小我哋即係去做 development 嘅範圍之前啦，其實都好值得咧花可能幾個鐘甚至乎半日嘅時間，我哋去用一啲我哋叫 brainstorming 嘅框架啦，就真係俾自己咧去做少少一啲發散嘅思想，去諗下咧，其實會唔會仲有其他嘅 ideas 係可以幫我哋揾到一啲叫 aha moments 啊？呢度咧就列舉咗一啲我哋叫做唔同嘅 ideation 嘅工具俾大家參考嘅。咁例如第一個就大家比較熟悉嘅 design thinking 啦。咁第二個就係我哋叫做一個叫 Scamper 嘅方法嘅，就用一啲替換啊、組合啊、調整嘅方法咧，去將已有嘅一啲 ideas 咧，將佢哋重組。咁藍海嘅策略啦 ，Blue Ocean 啦，咁就係去揾一啲而家冇競爭者嘅空間啦。咁跟住，然後最尾可能係一啲 ideal 嘅方法卡，同埋我哋叫 Crazy Eight，盡快幫自己去諗更加多嘅 ideas。咁呢一度咧，其實方法咧就無窮無盡嘅。咁所以呢一度我都俾咗兩個 resources， 大家自己都可以去參考。一個咧就係 from ideal 嘅，咁另外一個咧就係from gamestorming 嘅。
好啦，咁啊最尾一步咯喎，已經諗好咗個idea 嘅時候咧，我哋而家就要去定翻究竟點樣去 scope 同埋 prioritize 我哋要去做 development 嘅方向啦。咁因為今次都係 AI Hackathon 啦，咁所以大家最終製成嘅製成品其實都係好緊要嘅。咁我哋點樣去部署呢？咁其實我哋好多時都會利用到，可能而家大家都一定會好常用㗎啦，可能會用 GenAI 啦，將自己嘅 problem statement 啦，或者諗咗出嚟嘅 ideas 咧，其實我哋會將佢去重組一下啦，亦都諗下，會唔會有一啲好特別嘅 features 大家係想開發嘅。咁喺我哋定義自己我哋叫做 MVP 啦，即係去到呢個時間咧，其實我哋期望喺 AI Hackathon 裡面嘅 output 啦，咁其實佢哋都會係一個 MVP 嘅形態嘅。咁 MVP 嘅形態，我哋去規範佢範圍嘅時候咧，都要平衡翻即係用戶嘅期望同埋我哋嘅開發嘅限制。咁更加重要啦，因為今次大家其實只有4至6個禮拜去完成你哋嘅目標。咁所以對於我哋即係 core 嘅 MVP 嘅需求啦，咁其實我哋都會期望係會有一個前端啦，即係一個 front end，咁一個 back end，咁另外會有一啲見到大家係有 integrate 到落去 database， 咁同埋一啲我哋叫做核心嘅功能嘅，呢啲 features 可能唔係一個普通 static add on top 我哋加嘅嘢嚟嘅。咁今次AI 嘅 hackathon 咧，其實我哋都希望大家可以去表達到點樣透過 GenAI 啦去加速自己嘅開發進度嘅。咁例如話，會唔會係用 AI 輔助你哋減少咗個 coding 啦、編碼嘅時間啦？咁亦都利用咗 GenAI 嘅一啲工具啦，去幫大家做到個 rapid prototyping 啦。利用到我哋嘅唔同嘅 GenAI 啦，好似 Kiro 咁樣，去將複雜嘅API 嘅連接，咁都可以將佢簡化啦。咁另外就係好多時我哋都會想睇到會唔會係好大家已經知道點樣去 connect 到一啲 analytics for 之後嘅我哋叫做分析啦。咁所以喺最尾啦，我哋做一個好簡單嘅總結啦。咁其實就係如果好似我哋今次呢個 MVP，即係頭先舉例一個 digital health 嘅時候，如果我哋真係要去做一個完整嘅 MVP 啊，可能由前期嘅平台啦，去到話我哋真係去優化成個廣東話可以做語音嘅input 嘅流程啦。咁其實咧 including 佢，譬如話後面直情提醒埋啲老人家佢哋去做預約啊、攞藥啊，成個 MVP 咧好容易我哋用6個月時間先可以做到開發嘅。咁但係因為今次真係得4至6個星期啦，咁所以咧希望大家去做個 prioritization 嘅時候咧，都會去諗到點樣可以利用到一啲叫做人工智能去做開發係比較容易啲去實現嘅一啲功能嘅。咁譬如好似今次咁樣嘅時候咧，可能我哋就會 prioritize 咗用廣東話處理功能，優化佢去辨認自然廣東話啦，即係我哋叫做可能會帶一啲方言嘅口音嘅，會唔會喺呢一個地方上面我哋可以進行優化啦？咁如果做到嘅話，咁其實就已經非常之體現到點樣去解決我哋一開始想解決嘅問題啦。咁另外就係話邊一啲即係可能係做成個預約嘅流程嘅，我哋亦都可以利用Kiro 啦，幫我哋去將成個 end to end 嘅一個 application， 咁好快將佢哋去快速咁樣開發咗出嚟啦。之後其他嘅嘢咧，可能我哋就需要將佢哋延遲啦，即係其他一啲可能係一啲nice to have 嘅額外功能啦，咁可能我哋就要將佢延遲啦。咁所以總括嚟講咧，我哋就希望喺成個 MVP 上面，當大家去呈現呢一個submit 入嚟我哋 AI Hackathon 嘅 submission 嘅時候咧，咁我哋都可以睇到頭先以上我哋講到嘅即係一啲咁樣嘅功能啦。咁好啦，今日嘅分享咧我就嚟到呢度啦。希望大家咧都之後有其他嘅問題啦，都會可以揾翻我哋團隊幫忙去解決嘅。係啦，咁就祝大家 AI Hackathon 呢一個過程成功同埋開心，enjoy。Hello，大家好啊，我係 Jackie 啊。咁咧，大家都知道咧，我哋嚟緊個 Hackathon 咧，就好鼓勵大家用呢個Amazon Q Developer 啦，或者用 Kiro 啦。
咁就所以咧我今日咧其實就會想同大家 walk through 一下咧，即係成個 installation 啊，或者係即係成個安裝流程入面咧有啲咩困難啊？即係點解會咁講咧？就係我諗大家喺試用呢個 QDeveloper 或者 Kiro 咧安裝嗰陣時，可能已經就好疑惑，喂阿 Jackie 啊，佢點解咁多個 license 嘅？佢有咁多 login 嘅，到底搞緊邊科啊？咁所以咧今日咧我呢個 session 咧就想即係 highlight 呢啲重點啦，同大家講清楚咧到底安裝嘅時候有啲咩要注意啦，咁就去等大家可以更加無後顧之憂咁樣咧，去用你哋嘅 QDeveloper 同埋呢個 Kiro 咧去參加你嘅 Hackathon 嘅。咁咧，首先咧，我就今日就會講一講咧我哋啲先決條件係啲乜嘢，有啲咩要準備咗我哋先安裝到嘅。咁跟住就會即係同大家逐個唔同嘅 license mode 咧，去即係解釋下點樣去做個安裝啦。咁跟住咧就去即係順便講埋到底 Kiro 個安裝係點嘅。咁其實咧，首先第一件事即係成個要準備嘅嘢咧，好簡單嘅啫。首先大家咧要有呢個 AWS account 先嘅。咁就 AWS account 就當然你要去 AWS console 嗰度申請一個啦。咁大家就即係可以想像成咧，其實 AWS account 咧就會係直接係用嚟做你哋個 billing 嘅。咁如果去即係打個比喻啦，你當佢係你哋嘅一個data center 嘅 account 啦。咁跟住咧，你就要去判斷咧。你哋要行邊一個嘅 license mode 或者 subscription mode 啦。咁呢度有兩種嘅，一種咧就叫做 Builder ID 啦，而另一種咧就係叫做 IAM Identity Center 嘅。咁兩者其實有咩分別咧？我都想像成咧 Builder ID 咧就比較適合一啲咧係可能solo team 嘅朋友仔。咁就例如佢自己一個人咧就 own 咗一個 AWS account 㗎啦，咁佢就冇其他 team 嚟嘅，想自己一個去參與成個 hackathon 啦，或者係平時做開發都係一個人搞掂晒㗎啦。咁咧就適合行 Builder ID 呢條路，因為件事係好簡單嘅。咁但係缺點係咩咧？就係一個 AWS account 咧就淨係可以咧係綁定咧一個 Builder ID 嘅啫。咁就變相咧，你就如果之後有 team 嚟 join 咧，你就冇得話我將你個 Builder ID 加入去啦，咁就做唔到嘅。咁就如果你話係有一 team 人咁 join 嘅，而佢哋又唔想每人都去開一個 AWS account 咧，咁就會建議行第二個方法，就係用 IAM Identity Center 呢個方法嘅。咁 IAM Identity Center 係啲咩咧？你可以想像成咧，就係佢係一個user management 嘅工具啦。咁你喺個 AWS account 入面，你就 on top 咧去 create 一啲 application 嘅 user 出嚟。咁然之後咧，呢一堆 user 咧就可以咧成 team 嘅朋友仔咧都加晒入去啦。咁所以可以想像成咧，就係如果你係一 team 人咁去參與呢個 hackathon 嘅話，而你哋有得一個 AWS account 咧，你哋就可以考慮行第二條路 IAM Identity Center。咁但係當然啦，如果你條 team 得一個人嘅，你就兩個方法都冇問題啦。好啦，咁第三點你要準備嘅就係如果你係 Windows 嘅 machine 咧，你部 PC 係 Windows 嘅話咧，咁就抱歉啲啦。QDeveloper in command line 呢個工具咧，暫時係未支援嘅。咁但係如果你話唔使啦，用 QDeveloper 個IDE 個 extension 就夠啦。咁其實第三點你就即使用 Windows 咧都完全冇問題嘅。咁而第四個你要準備嘅嘢咧就係一個 Kiro 嘅 invitation code 啦。咁如果你話我 QDeveloper 夠用啦 ，Kiro 其實都唔使用住咧，咁都可以唔使考慮住。但係當然啦，你可以照 in waitlist，等你收到個 invitation code 之後咧，你再嚟睇翻呢個recording 咧，你就可以即係跟住個 installation 做啦。咁然之後你可以照試用埋 Kiro 都冇問題嘅。好，咁事不宜遲啦，我哋即刻睇下點樣去install 呢個 QDeveloper 啦。嗱，第一點就最基本㗎啦，大家要即係揀你哋個心水 IDE 啦。咁有啲人可能中意 Visual Studio Code 啦，有啲中意 Eclipse 啦。咁去 install 翻咧呢個 QDeveloper 嘅 extension 先。咁今日我嘅例子咧，全部都用 Visual Studio Code 咧去做個screen capture example 啦。咁好簡單嘅啫，你哋喺 extension 嗰個 marketplace 嗰度揾翻 QDeveloper 出嚟，然之後撳 install 咧，咁就裝好個 extension 㗎啦。咁當裝好 extension 之後咧，我哋要開始搞我哋個login啦。咁首先我講咗用 Builder ID 呢個subscription mode 先。首先第一件事咧，你要 create 好你哋個 AWS Builder ID 嘅。咁 AWS Builder ID 咧就要註冊咧，大家可以去
訪問翻呢條 URL 啦，或者咧喺search engine 入面咧揾 AWS Builder ID Profile， 咁你開翻呢個連結咧，咁其實佢就會引導你去 log in 翻你個 AWS Builder ID 㗎啦。咁如果你未有咧，咁就跟佢個 step create 啦，咁其實都係好簡單，兩個 step 就做完㗎啦。跟住咧就要 log in 翻入去你哋嘅 AWS Console 入面啦。咁喺 AWS Console 入面咧，當你 log in 咗入去咧，咁你第一件事咧，其實係要 create 翻一個 Q-Developer 嘅 profile 嘅。咁記得啦，個 region 咧要揀 North Virginia 嘅，因為無論係用邊個 method 啦，咁暫時都淨係認到 North Virginia 嘅identity pool 嘅啫。咁跟住咧，我哋就去呢個 Q-Developer 嗰個界面啦，咁你哋應該會見到一個橙色嘅 Get Started 嘅掣嘅，咁就 click 入去啦。咁然之後有個 pop up dialog 咧，咁全部 step 你跟住做就得㗎啦，冇乜特別要關注嘅 input 嘅，全部你撳next step 就 OK 㗎啦。好啦，然後下一步咧去到最尾咧，咁各位朋友仔可能有啲唔同嘅 ，depends on 咧你哋而家嘅 AWS account 入面咧有冇已經 create 咗一啲 IAM Identity Center 嘅 user 啦。咁呢個界面有少少唔同，但係大家就撳 done 或者撳 cancel 去 skip 咗佢就得㗎啦。好啦，咁喺呢一步咧，大家已經 ready 咗隻 Builder ID 啦，亦都 create 好咗 Q-Developer 嘅 profile 㗎啦。咁如果你哋之前有嘗試過嘅呢兩個 step 係已經可能做過或者做到一半咧，咁其實會可能 step 上有少少唔同，但係記住去翻嗰個界面嗰度 validate 一下自己係咪 ready 咗 Builder ID 同埋 ready 咗呢個 Q-Developer 嘅 profile 啦。跟住咧，我哋可以翻去個 Q-Developer extension 嗰度啦。咁我哋揀個 login mode咧，我哋要揀personal account 啦。咁理論上咧，你一揀完咧，佢就會係彈一個 browser page 出嚟咧，去要你 login 翻你個 Builder ID 嘅。當你 login 完之後咧，咁就你等佢自己 load 啦，做 offline 啦。咁然之後佢最尾咧就問你啦。係咪 allow 呢個 AWS ID extension for Visual Studio Code 咧去 access 你嘅 data？ 咁呢個少少似大家平時做一啲 social sign on 咧，例如用你嘅 Google account 啊，或者用你 Facebook account 咧去 create 一個access 咧俾其他 application。咁一模一樣嘅啫，佢就係想 confirm 咧你係咪要 allow 用 Builder ID 去 log in 咧呢個 Q-Developer 嘅。咁 once 你咁樣 allow access 咧，其實應該真係用得㗎啦。咁但係喺呢一刻咧，佢未係 production 嚟嘅。咁點樣去 subscribe 到變 production 咧？咁你就撳一撳咧嗰三個橫點，然之後咧選擇 Manage Q-Developer Pro Subscription。咁當你一揀咧，佢就應該會 pop up 一個 browser page 咧，然之後咧就會 redirect 咧你去呢個 confirm subscription 嘅 page 㗎啦。咁有啲朋友就可能咧個 AWS console 咧係 log out 咗嘅，咁佢會提你要 log in 翻先啦。咁如果 log in 翻咗之後咧，你哋就應該見到好似而家呢個 screen show 嘅畫面咁樣啦。咁就睇下個 account number 同埋個 builder ID 咧係咪真係你自己嘅 account number 同 builder ID 啦。當所有嘢都正確嘅時候咧，咁理論上咧應該會見到佢要係19蚊 USD 嘅月費嘅，咁就撳 confirm upgrade 啦。當 OK 嘅時候咧，就會見到一個綠色嘅 notification 話你 success 㗎啦。咁然之後你翻去個 extension 入面咧，理論上咧你應該會見到你已經成功 subscribe 咗 Q-Developer Pro 㗎啦。嗱，咁呢個就係點樣用 Builder ID 去 subscribe 呢個 Pro license 啦。咁而用 IAM Identity Center 又點樣咧？咁其實個原理都好似㗎啦。咁就我哋一樣咧，要準備好我哋個 Q-Developer 嗰個 profile 先啦。咁但係就唔使 Build ID 啦 ，of course。咁跟住咧，我哋就要 switch 我哋嗰個 page 咧，喺 AWS Console 上面，我哋揾呢個 AWS 嘅 IAM Identity Center。咁入到去咧，如果你未 enable 咧，佢會大有個橙色掣叫你 enable 嘅。咁記住，我哋要去翻 North Virginia 區啦 ，enable 咗佢。跟住咧，佢好快就會話 enable 咗㗎啦。咁我哋去 user 嗰個 page 咧，好似而家呢個 screen show 嗰張圖咁樣，去呢個 page 咧撳 add user。呢個嘅 user 咧就係講話將來要用 Q-Developer Pro 嘅 user 有幾多個？咁例如你個 team 有4個人嘅，你就 add 晒呢4個朋友仔入去啦。然之後咧，佢哋應該會收到一個 activation 嘅 email 咧，去confirm 佢哋個 password 嘅，就好似我哋平時開 account 咁樣去註冊個 user 咧，一模一樣嘅流程，一模一樣嘅體驗嘅啫。好啦，咁跟住你哋應該會見到咧有例如4個 user 咁樣，你哋就會見到有4個 user 咧喺呢個 page 上面㗎啦。
咁然之後咧，喺呢一步咧，你哋個IAM Identity Centre 咧已經有準備好咗 user 啦。咁我哋下一步咧就要將呢啲 user 咧去關翻一個 Q Developer 嘅user 俾佢。咁點樣做咧？我哋去翻 Q Developer 個 profile 嗰度啦。咁然之後咧，我哋去 subscription 嗰個 page 咧撳 subscribe。咁呢個時候咧，佢又問你你想俾邊啲 user 去 subscribe 呢個 Q Developer 咧？咁然之後我哋就揀翻咧各位啱啱新加嘅嗰啲 user 落去啦。咁然之後咧，當加咗咧，呢啲 user 就會係當係 subscribe 咗噶啦。咁但係呢一步未完嘅，都仲要做多一步，就係嗰個 user 咧要喺 Q Developer 入面嗰度咧做一次 activation 嘅。咁點樣做咧？要翻去個 extension 嗰度。今次咧就要揀 log in with 呢個 company account 啦。咁然之後大家可能會見到一個唔知道點填嘅 field 就係叫做 start URL 嘅。咁 start URL 其實點樣填咧？就係咧去翻 IAM Identity Centre 嗰度個 setting 嗰度咧有一個特別嘅 value 叫做 AWS Access Portal URL。我哋只要喺嗰度 copy 呢條 URL 貼落去呢個 start URL 就 OK 㗎啦。咁然之後個 region 揀翻 North Virginia 啦，然之後撳 continue。咁咧，你哋會係 pop 咗個 browser page 出嚟咧，就叫個 user log in 翻去一個identity centre 入面嘅。咁呢度就記住啦，個 log in 咧係頭先咧我哋喺 identity centre 咧 add 嗰啲 user，跟住收到嗰個 activation email 之後咧 activate 嗰陣時做嘅嗰個reset password，用嗰個 password 去 log in，就唔係用 AWS console 嗰個 password。記住兩個係完全唔同嘅嘢嚟嘅。咁跟住 log in 成功 log in 咗你個 user 去呢個 identity centre 之後咧，咁again啦，佢就會問你係咪授權俾呢個Visual Studio Code 嘅 extension 去 access 呢個 identity centre 入面攞佢個 authentication 啦。咁我哋 allow access 咧，咁就會成功咧係 activate 咗呢個 user 嘅 pro license 㗎啦。咁就其實件事就啲 terminology 多少少啦，但係其實大家都見到 step 唔多嘅。咁只要係可能遲啲跟翻呢個 recording 啦 ，step by step 咁樣做啦。咁又或者咧轉頭咧喺 online 嗰度試嗰陣時咧，feel free 喺個chat room 嗰度留問題問我都可以嘅。咁除此之外咧，咁當大家成功access 咗 Q Developer Pro 之後咧，咁可能你哋唔止想喺 IDE 用嘅，你哋有啲人想喺個 terminal 入面用佢啦，咁想安裝埋咧我哋呢個 Q Developer CLI 啦，咁就個流程就只要做多一樣嘢就 OK 㗎啦。咁但係 make sure 大家做咗前兩步，是第一步就係要 create 好咗你哋嘅 Q Developer Pro license 嘅 user 先啦。No matter 你係用 Builder ID 又好，或者用 IAM Identity Centre 都好，你都要準備好咗先嘅。咁咧，首先第一件事就係我哋要喺部電腦度安裝好 Q Developer CLI 先。咁個安裝咧其實就好簡單嘅，去翻我哋官網或者 search engine 打Q Developer CLI installation 啦。咁 click 入去，然之後跟翻你哋嘅 OS 咧，行翻個對應嘅 command 去 install 就 OK 㗎啦。咁 once install 好之後咧，我哋只要打開一個 terminal 啦。咁然之後咧，我哋輸入 Q login 呢個 command 啦，咁就開始個 login process 㗎啦。咁如果你頭先係用 Builder ID 去攞你個 Pro License 嘅，我哋呢度咧揀 Use for free with Builder ID 啦。嗱咁就即係佢話就話 for free 啦，但係如果你係要 Pro License 咧，都係要俾錢嘅。OK，咁就我哋而家因為要 link with Builder ID 啦，所以我哋要揀呢個。咁然之後咧，佢就會 pop 個 browser page 出嚟。咁就問你係咪要授權俾呢個 tool 去 access 你呢個 Builder ID 㗎啦？咁你 once 授權咗咧，咁其實你就已經係將個 Pro License 咧就拍咗落去呢個 Q Developer CLI 入面㗎啦。咁點樣 validate 你個 subscription 咧？咁我哋喺 terminal 嗰度咧打 Q check 咧就會係即係進入咗個 Q Developer CLI 嘅界面啦。咁然之後咧，呢個其實已經係個 chatbot，你哋已經可以 feel free interact with 佢㗎啦。咁但係點樣 check 你哋個 subscription status 咧？我哋要用呢個 command 嘅 /subscribe。咁咧佢就會話你知咧，你而家係咪已經係有一個 Pro 嘅 subscription 㗎啦？咁而如果你係用IAM Identity Centre 去 subscribe 你個 Pro License 咧，個分別有少少唔同，就係咩咧？就係喺 login 嗰刻咧，我哋揀 Use with Pro License 啦。咁然之後咧，又要你填個 start URL 啦。咁有聽書嘅朋友就應該知道喺邊度揾啦，就係咧我哋去翻 AWS Console 啦，揾翻 IAM Identity Centre 個 page， 我哋去 setting 嗰頁咧就會揾到一個 AWS Access Portal URL 啦。咁而 region 咧，我哋揀 US East One 啦，which is 即係等於North Virginia 嘅。
跟住又係啦，會 pop 個 browser page 出嚟啦，咁然之後要你去 log in 翻個 identity centre 啦，咁然之後問你授權啦，當一切 OK 嘅時候，又係啦，我哋用 Q-Chat 去interact with 呢個 Q-Developer CLI 啦，同埋咧用 /subscribe 咧去 confirm 埋我哋個 subscription status 嘅。好啦，咁就 last but not least 啦，就講下Kiro 啦。咁 Kiro 其實個 installation 更簡單嘅，因為佢有installer 嘅，大家只要去Kiro 個官網啦 ，download 個頁啦 ，download 翻你哋 OS 個 installer 啦，跟住裝就 OK 噶啦。咁但係就大家可能一見到個 open 就係點解要我 log in 嘅？log in 啲咩咧？佢唔係個 ID 應該即刻用嘅咩？咁唔係嘅，大家可能要去一去咧 waitlist 嗰頁咧，我哋 Kiro 官網個首頁咧，撳 join waitlist 啦。跟住咧去等我哋 send 個 invitation code 俾你嘅，咁大家收到個 invitation code 之後咧，我哋開多次 Kiro，咁跟住就揀咧你哋想要嘅一個 login 方法啦。咁就呢度有幾款 login 嘅，咁depends on 你哋個電腦 environment 啦，咁會出現嘅 login 有少少唔同嘅。咁就你哋可以用 social login 啦，例如用 Google 或者用 GitHub 啦，或者咧用 Builder ID login 都得嘅。咁當 login 咗之後咧，佢就會問你你個 invitation code 係咩啊？咁就入翻咧你收到嘅個 invitation code 咧，咁你哋就可以用到 Kiro 噶啦。咁就今日我就高呼個 install 個程序係咁樣啦。咁但係可能就會覺得Kiro 你淨係講咁少㗎，我都唔知佢實際點用。咁接住落嚟咧，我想交個時間咧俾 Cyrus 同 Terence 啦，佢哋就會講解下咧 Kiro 佢有一個好特別嘅 feature 就係 spec-driven 嘅 coding 啊。咁呢個就係促成咗 Kiro 點解咁好用啦。好，咁就大家可能都同時都會想試下安裝我頭先介紹嘅 Q-Developer、Q-Developer CLI 嘅。咁如果大家係安裝過程有咩問題咧，我都喺線上解答大家問題嘅。